Taste of Asia Festival will be here, and Taste of Asia have the event with so many of you to be able to network on the street, to be able to sense the atmosphere. In person and certainly enjoying everything that Taste of Asia has to offer. I want to first of all start off. I'm the Vice Chair and also President for FCCM, and then as well the safest festival that we have, right? Okay. Yeah. 呢個片頭呢一段嘅新聞片，可能喺電視睇到。我今日同大家講一講係咩嘢事啦。嗱，我咧就應該了解件事嘅，因為咧呢個活動喺20年前我參與過嘅，就係咩咧？係萬錦美食嘉年華 Taste of Asia。嗱，呢段片你見到啦，有 Dr. King 啦、吳醫生啦，有市長啦，搞乜嘢咧？因為咧太古廣場咧就係今年我哋其中嘅贊助商，我哋做咗個發佈會，做咗個新聞發佈會。嗱，呢個活動咧20年前已經做咗啦，係為咩咧？係為SARS嗰時。咁啊，今日咧已經係20週年啦。咁係嚟緊嘅6月最後個禮拜咧，5、6日1連3日咧，就喺個萬錦街頭咧 ，Kennedy 同 Steele 會有大型嘅街頭展啊，有美食有表演，話玩足3日。咁大家咧，如果想食美食嘅咧，食亞洲美食咧，或者其實唔止亞洲美食，好多國家㗎。你現場超過10萬人次啊！10萬人次啊！嗱，呢個活動非常之大同埋非常之有代表性。嗱，之前咧我有條片咧有講過呢個街頭節嘅來源嘅，大家可以睇一睇條舊片都得嘅。不過今日咧同大家分享點解咧？嗱，今日就呢嚟緊嘅真係嚟緊5月啦，係希望大家咧，如果想參加呢個活動嘅話咧，可以啦去現場參加啦。6月尾喎，記住喺邊度咧？就係 Kennedy 同 Steele 個交界處封咗條路㗎。新移民好嚟咗多倫多一段時間，可能未上過北面嘅朋友，值得嚟睇下嘅。10萬人次嘅活動係非常之巨大嘅，即係包羅萬有，而且咧想食好嘢、睇新鮮嘢嘅話咧，值得去呢個地方行下。嗱，仲有喎，如果想營商、想試下水溫啊，想試下自己嘅家鄉美食帶嚟加拿大，接唔接受到當地人中意咧？可以租翻個 booth 俾個攤位做下生意都得嘅喎。嗱，想租 booth 咧，可以去 FCCM 嘅網站嗱，呢個網站啦，查一查點樣攞呢個 booth 啦，即係訂位啦，或者睇一睇以前嘅資料 ，Taste of Asia 網站都有嘅，或者留言都得嘅，可以俾招你嘅。最重要一個大型活動，冇你參與係冇會咁開心嘅。記住想參與朋友咧，記住 mark 低單嘅日子參加嚟睇睇現場環境，非常值得。應該嚟支持下呢個咁大嘅活動嘅。嗱，記住 support 參加撳叮叮同人 share 下啦，到時希望見到你，拜。